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茅山百年譚師傅。咁啊，呢個星期咧就處理緊啲比較麻煩嘅事啊，鬥緊法。咁啊，嗰單嘢咧得到事主嘅批准啦，咁我都拍咗片嘅。咁啊，而家剪接緊，咁啊睇下盡快啦放出嚟分享俾大家啦。咁今集咧，其實想同大家講下一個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都係之前處理過嘅事咧，個故仔咁樣。咁其實咧嗱，呢一家人咧，佢哋喺屋企度拜神啦，其實都拜咗十幾20年㗎啦，係啦。咁咧佢哋屋企咧，其實之前咧其實幾好嘅，即係自己又做生意啦，咁又揾到食嘅。咁但係咧就近呢3-2年啦，就特別係到咗24年初嘅時候咧，突然間急轉直下。咁發生咩事咧？第一啦，屋企入邊嘅小朋友啦，突然間急病怪病，即係幾歲小朋友入 ICU 啦，跟住屋企嘅老人家啦，又跌斷腳啊，又成啦，咁跟住咧屋企盤生意啦，又突然間有律師信啦，有官非啦咁樣，咁啊嗰時就揾我去幫佢哋睇一睇究竟咩情況啦咁樣。咁我本身入去其實係諗住睇個風水嘅，就好簡單調理下咁樣嘅。點知入到去其實就發現咧，嗱，第一佢哋做餐飲嘅，咁咧佢哋做餐飲咧，佢哋就住喺即係嗰棟樓啦，跟住下面係餐飲啦，跟住佢哋住喺樓上嘅。咁佢哋喺內地啦，佢哋做嗰啲餐飲咧就係嗰啲好似啲農家樂咁樣啊，即係現劏現殺現煮現食咁樣嘅。佢哋咧就喺個廚房，個廚房就喺負一樓咁樣，喺個負一樓度煮啦。咁啊，每日都會劏好多雞啊、魚啊、各樣動物咁樣嘅。咁咧，佢哋做咗呢盤生意咧，都有好似有二十幾30年啦，應該差唔多。係因為佢哋由最開始得一棟樓啦，跟住就一路擴充到附近幾棟樓都係佢哋嘅餐廳嚟，變咗係啦。咁咧，跟住咧，咁我去到啦。咁其實本身就諗住睇下個風水啦。咁啊，同佢哋調整咗啦。咁跟住就發現，其實佢哋成棟樓連埋個廚房個氣場就真係好差嘅。咁我就建議佢哋不如靜宅啦，幫你哋咁啊，同你清一次啦咁樣。咁跟住佢哋屋企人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都話好啊，即係試下啦。因為都已經真係突然間好差。咁啊，跟住再落去佢哋樓下啦。咁佢哋咧喺負一樓廚房隔離咧有一間房咧，就攞嚟拜神嘅，拜祖先嘅。我一入到嗰度咧就好唔舒服，好唔舒服。咁啊，我就問佢啦，我話咦，點解一入到嚟好似好多嘢，好逼啊，好壓迫咁樣。咁跟住咧個事主啦，即係揾我去個事主啦，就即刻彈起啦。佢話：唉，都係我奶奶啦，佢好迷信㗎，係咁裝啲香爐，係咁拜神㗎。跟住咧就話屋企咧有10幾個香爐嘅。咁我就即刻揾個佢奶奶啦、婆婆啦，咁啊婆婆嚟大家傾下偈啦。阿婆婆就話：唔係啊，我成日發夢啊，見到啲先人啊，話冇嘢食啊，冇香火啊，冇錢啊咁樣。唉，只要我夢到我就安個香爐俾佢哋㗎啦，就上香啊、燒紙啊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就越做越多。咁我話：嗰啲親人你識㗎？唔識㗎。你同佢哋好熟㗎？唔熟㗎。咁點解會安個香爐咁樣？唉，咁佢哋揾到我就要做俾佢哋㗎啦咁樣。咁啊都係好深嘅。咁啊再傾耐啲啦，再傾落去啦，深入啲啦。咁原來咧，阿婆婆咧因為呢啲事啦，即係可能有先人託夢呢啲事啦。咁咧就去揾過好多唔同嘅師傅嘅。咁咧跟住咧佢就依家即係我識佢嗰陣時啦，佢係有跟一個師傅咧就成日去嘅。咁但係佢有拜師，咁但係又唔係學嘢嘅。咁咧但係咧阿婆婆就自己同我講：唔係啊，我有師傅到㗎，我有師傅上身㗎，可以好犀利㗎，可以打功夫啊、舞棍啊咁樣。我一聽，咦？咁得意嘅，咁似我哋神功啲童身嘅咁樣。我話不如咁啊，婆婆嗱，我睇完你屋企個環境，我就覺得你學緊嗰啲嘢，或者你嗰位師傅有啲問題嘅。
我話不如咁啦，我而家大家坐喺度，連埋佢屋企人嘅，連埋佢個仔啊、新抱啊，咁一堆人坐喺度。我話不如咁啦，我就坐喺度，我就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，咁有少少咁多修為。你試下叫你嗰位師傅落嚟，大家睇下啦咁樣。咁當時咧，我自己就揼腳啦，即係我哋茅山揼腳啦。咁啊請師公到啦，咁啊特登嘗試師公到去壓制住佢，睇下佢有咩反應嘅，係啦。咁佢自己個人係冇感覺，但係佢就10幾分鐘啦，話點都請唔到嗰個師傅落嚟啦咁樣。咁我同佢講：我婆婆啊，其實咧嗰啲可能都唔係啲咩好嘢嚟嘅。我話嗱，咁我就普通人咧就得咁多修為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佢都唔敢到或者唔敢現身喎咁樣。我話不如唔好再信佢哋啦咁樣。咁啊經過咗一輪嘅溝通啦，阿婆婆都開始信我嘅。咁啊跟住後尾就擇日啦，幫佢退神啊、淨宅啊、清好晒啦。咁跟住咧清佢個神台嘅時候上去咧，其實見到就有塊板啦，就寫住晒啲字啦，就寫咗3位乜乜大仙、乜乜大仙、乜乜大仙咁樣嘅。佢話嗰3位就係佢嗰個師傅啊落嚟嘅時候啦，就叫佢安嘅神位啦咁樣。咁喺做嘅過程入邊咧，其實就即係可能喺身邊嘅人睇啦，冇乜感覺啦。咁我嗰日就叫咗個徒弟去幫手啦。咁我哋一路淨宅啦，就由樓上開始清，由佢住嗰度開始清啦，一路清落嚟啦。一路都冇乜嘢嘅，清到落去個廚房嗰度咧，突然間我離遠就見到我話：呢個位好嚴重喎，呢個位做咩㗎咁樣？哦，原來佢哋湯魚湯雞嗰一下就全部喺嗰度，因為嗰度有個污水渠，咁可以排啲血啊、污糟嘢咁樣。咁我話唔怪得啦咁嗰個位我就自己做嘅。咁我就叫我徒弟就幫手清個廚房啦。咁佢入去行幾步就衝出嚟，即係去嘔啊！佢話：哇唔得，師傅好污糟，入邊好多污糟嘢啊咁樣。咁我笑佢啦。咁跟住我哋清好晒嗰個廚房之後啦，咁到佢嗰個拜神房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一路退神一路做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啲所謂嘅仙家啦，或者嗰啲靈體啦，其實個反應好大嘅，好大嘅。咁我係一路清一路做啦，跟住到最後其實我係要落咗2條驅邪符去打完之後再燒份寶叫佢哋走，佢哋先肯走。係啊，咁同埋喺我做嘅時候啦，咁我重新幫佢哋安翻祖先位啊，安翻地主啊咁樣。安地主同埋門前土地嘅時候咧，唔知點解好特別嘅嗰個地方。咁啊召請土地啦，就突然間感覺到四方八面，哇好多靈體過嚟啊！就好似想攞香火咁樣。咁啊我都冇嘢啊，照做啊，正常做，咁幫佢哋清好晒啊，做好晒咁樣。咁啊後面先知原來嗰個地方咧，佢哋出邊係有條河啊。佢哋話嗰條河咧，其實咧就以前啦、古代啦，即係成日咧會喺上游咧，唔知邊度啦，咁啊可能係一啲風俗，就係會紮啲竹筏啊、木筏啊咁樣咧，就有啲人過身啲先人咧就會放喺啲竹筏木筏上面咧，就喺嗰度飄落嚟嘅，就隨住條江河咁樣飄落嚟嘅。咁啊成日就嚟到呢個地方之後咧，唔知點解可能因為轉彎位定點啦，就會靠岸嘅。咁所以佢哋呢度咧，亦由以前啦一路到依家啦，即係依家就冇啦，冇咗嗰啲習俗啦嘛。就以前嗰個時代咧，就好多啲先人啊、啲遺體咧會喺度靠岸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哋自己啦都知道呢度係好污糟嘅。再加埋佢哋呢度咧，以前咧佢哋就成條村都種嗰啲蕉樹，係啦，種啲香蕉樹咁樣。咁咧，所以咧佢哋呢度咧，其實佢哋自己條村入邊啲人啊，或者啲老人家全部都知嘅。好污糟嘅，咁啊，我唔理啦，照做啦，咁啊，一路做一路清咁樣。咁退晒神，重新安神位啦，一路咁做啦，做，化晒寶啊，落埋符，打完啲嘢，等佢聽話，再送佢走啊，一路做啊。做好晒之後咧，其實我就真係好攰得好犀利，因為咁大棟樓啦，跟住又再去同佢做嗰啲啦，跟住仲要打一下啲嘢先肯走啦，因為佢哋自己請翻嚟噶嘛。咁啊真係
比較難送走嘅呢樣嘢。咁咧做完晒之後咧，其實咁本身我都有感應啦對氣，咁我就有幫阿婆婆睇下佢隻腳。咁啊，其實阿婆婆隻腳我都同佢講，其實隻腳已經塞晒㗎啦。我話啲經絡，因為我哋灌啲氣啊，灌啲法落去咧，啲經絡通唔到。咁我叫婆婆話：你快啲去針灸啊，做翻啲疏通啲經絡啦。因為喺內地我冇可能幫佢針嘅，因為要有行醫資格啦。如果咪會惹官非上身啦。咁所以我都同佢講，我話：喂，婆婆你快啲去揾人針灸，疏通下啲經絡。你隻腳唔得啊，塞晒咁樣。阿婆婆當時話好嘅。咁啊，最後我講得咁樣就梗係最後冇做到啦。咁但係我做好晒啲嘢之後咧，其實佢哋屋企就各樣嘢開始 OK 啦，開始好翻起身啦。即係小朋友又冇再病啊，冇再成啦 ，ICU 出翻院啦。咁跟住啲官非又突然間唔知點解停晒啦。咁跟住佢哋啲生意又維持到啦，因為而家個經濟係差嘅。你話回復去最好嗰陣時就冇可能嘅。咁但係 OK 嘅。即係起碼咁大間餐廳都仲維持到啦啲生意，咁各方面都係好轉咗嘅。咁唯獨是婆婆嗰度好可惜啦，因為我同佢講話隻腳嗰度啦，咁佢又去揾嗰啲唔知啲咩師傅啦，咁就冇去針灸，冇去醫院睇，就去食啲唔知草藥啊定乜鬼嘢咁樣，咁啊勸唔聽啦，咁因為佢個新抱識我啊嘛，我話我知啊嘛，我話唔得啊，你叫婆婆去通下啲經絡啦，要做啊，如果唔係佢度塞住晒會出事啊咁樣。咁到最後其實唉好可惜，婆婆膝頭哥啲骨頭咧就壞死咗。咁但係托賴啦，依家真係醫學昌明啦，做手術換咗一個人工嘅入去之後咧，其實婆婆都行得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不幸中嘅大幸啦。咁所以其實今集咧就借呢件事啦，想同大家講咧幾樣嘢。第一，唔好亂拜神，真係嘅，唔拜神冇問題嘅，真係呢個世界好多人都冇信仰，好多人都唔拜神嘅，所以唔拜反而冇問題嘅。咁唔好話亂咁安啲香爐啦。咁我相信廣東嘅或者香港嘅老人家都成日都會講噶啦，多隻香爐多隻鬼，係啱啊？咁另外啦，唔好亂咁去拜師，係啦，即係你唔知個師傅學緊乜嘢嘅，你唔知個師傅係咩人嘅時候咧，其實就真係唔好，因為其實有時嗰個師傅佢自己覺得冇問題噶嘛，佢用到佢行到佢覺得冇問題噶嘛，咁佢咪照幫你做咯咁樣。但係到你嗰度得唔得咧？咁有好多時都會出問題啦，啱唔啱啊？特別係嗰啲可能佢哋控鬼嘅或者玩鬼嗰啲，咁啊教你拜喎，又話先人報夢啊，又點樣啊咁樣，咁我越拜越出事嘅，係啊，所以就真係第一唔好亂咁拜神，唔拜冇問題嘅。喺屋企，我真係建議你有想法，你不如拜好個祖先。咁呢個唔係迷信，其實係盡孝道啊嘛，即係我哋對先人一個懷緬啊。或者現實啲求先人庇護啊、保佑啊咁樣，咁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就反而唔好話亂咁搞啦。咁第二，如果有先人入夢去，我哋叫報夢啦，同你去講嘢啊，或者係同你講想攞啲乜啊，或者想點嘅時候咧，唔好自己亂咁搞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哋特別。即係就算我哋係弟子啦，我哋係神功師傅啦，其實都一定經歷過就係有呢啲靈體啦。我哋稱之為魔巧啊，會有啲靈體嚟想你，話俾你聽啊，佢係邊位，或者話俾你聽佢係啲咩神明咁樣，咁啊叫你供奉佢咁樣。咁你答應咗就出事㗎啦，即係等於你自己招惹咗個翻嚟，係啦，你唔好理，即係。如果真係先人有需要，而你個心你覺得唔做啲嘢唔舒服，你去佢哋個墓前度做啊嘛。如果內地就有祠堂啦，你返祠堂拜啊嘛，唔使話因為佢報個夢你就安隻香爐俾佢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同埋你自己又唔係做呢行嘅，你個香爐入邊請一啲咩返嚟啊？啲乜嘢嘢喺度受緊你啲香火啊？你乜都唔知嘅時候。
其實不如唔好做啦，唔好做就唔會錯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唔識嘅時候就唔好亂搞咯。我始終都係呢句，係啊。咁仲有一點就係其實有病睇醫生啦，係啦，即係唔舒服，即係隻腳唔舒服，我都話俾你聽塞晒，要去針灸，去疏通啲經絡，都唔聽嘅時候，咁可以點咧？就反而去信啲某啲師傅啦，可能俾啲山草藥你噏下就得㗎啦，或者食條符你就好㗎啦咁樣。真係唔好咁樣亂嚟咯，係啊。好，今集個故仔分享到呢度啦，其實就比較簡單啦。咁希望我處理緊嗰個 case 啦。我快啲剪完條片啦。咁呢個 case 就比較，我諗比較吸引啲嘅，真係好似拍電影咁啊，好嘛？OK，今日到呢度先，拜拜。